嗱，大潤發左手邊，咁右手邊咧就嚟到我哋嘅天虹啦。嗱，可以見到天虹嘅兩個字啦。嗱，過嚟咧都係非常之近嘅嚇。睇翻，咁我哋呢個景咧會開揚少少嘅，會開揚少少嘅。咁啦，如果係呢個能夠接受到呢個屋苑啊，呢個地理位置啊，或者係呢個屋苑嘅嗱，咁我首先肯定建議嗱揀翻呢個單位啦，呢個單位。Hello， 大家好啊 ，KV 揾筍盤二個打 K 輪啊嗱，今期咧就嚟到我哋嘅惠陽嘅一個淡水嘅區域啦。咁點解嚟呢度咧？咁而家嘅鐘數都係晏晝6點鐘嘅一個時間㗎啦，睇身即個天咧都有啲暗暗地嘅嚇。因為呢個兩個單位啦都係非常之靚嚇，10萬蚊嗱，有露台、有裝修、有家私，而且乜都齊嚇，自己買翻嚟執下就 OK 就可以住㗎。而且個景咧喺露台度望個景都係非常之靚嘅，樓層咧亦都係特別 OK 嘅嚇。咁就係我身後呢兩個叫陽光地帶啦。咁呢個屋苑咧就分 A、B 兩棟嘅，咁背後啦就係呢個我哋本地嘅啲土豪啦住嘅嗰啲大 house 嘅，同我哋就冇啦冧㗎啦。咁咧我哋呢個位置咧嗱，去翻行商場嘅情況之下咧，去翻天虹啊大潤發呢條路直上2個單位就到㗎啦。咁我哋樓下落樓可以享受到啲咩咧？其實我哋呢度有士多，有超市仔，買生果、買啲蔬菜都係冇問題嘅。咁呢往呢邊行咧，都有啲食肆啊，自己想食啲快餐啊，10零20蚊呢啲都係有嘅嚇。咁咧阿 KV 咁除咗都係介紹呢兩個單位咧，咁今期咧仲大家即係坐我哋嘅呢個電梯啦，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從呢度直上去我哋天虹大潤發啦，沿途有乜嘢可以即係食㗎玩㗎，同大家介紹下都係 OK 嘅。所以大家可以睇翻即係 follow 翻阿 KV 嘅呢個頻道啦。嗱，筍盤都經常去分享俾大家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亦都可以訂閱翻阿 KV 呢個頻道嗱，亦都可以聯絡翻阿 KV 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廢話唔多講啦。嗱，今日有10月5號啦，6點鐘嘅呢個時間嚇，咁我哋就上車就出發啦嚇。咁啦都好，第一次同大家整呢啲花樣俾大家睇下。嗱，咁我哋行先。嗱，大家亦都可以計下時間，從我哋呢個屋苑咧出到我哋呢個叫天虹大潤發需要幾多距離嘅嚇。咁我哋行咯。咁咧呢啲電雞咧，其實如果喺呢度買咗樓嘅朋友仔咧，亦都可以選擇整翻部電雞嚟出行嘅。咁真係認真嘅，即係去邊度都方便啲嘅啊！嗱，首先啦，我哋見到啦，嗱，左手邊呢度行2步路就有個生活超市啦。嗱，呢度買水果啊，買啲基本設施啊，即係生活用品啊，都係 OK 嘅嚇。嗱，呢個萬客順食府啦，呢度啲魚生啊都係特別好食嘅。嗱，咁過到嚟咧，我哋呢個右手邊咧就係我哋之前有拍片嘅一個叫彩虹城嘅一個屋苑啦嚇。彩虹城嘅屋苑，嗱，我哋再繼續行翻。嗱，咁呢邊咧，嗱，你話夜宵啊，其實都非常之豐富嘅，咩燒烤啊、沐竹啊、推拿、揼骨啊呢啲嘢都係有嘅，大家亦都可以放心啊。嚟到我哋呢個路口咧，嗱，對面呢個維也納呢個國際酒店咧，入面有海鮮、有飯市、有茶廳，可以俾到大家選擇嘅。咁啦，左手邊呢度都係好豐富嘅，有辣嘅有唔辣嘅啦。大家就豐儉由人啦，中意食乜都可以過嚟呢度望一望睇睇嘅，都係 OK 嘅。嗱，跟住啦，我哋再到第二個單位啦。第二個單位就差唔多到我哋天虹大潤發嘅啦，其實都係非常之近嘅嚇。咁今期嘅呢兩個單位咧，亦都係呢成個屋苑最平嘅2套單位嚟嘅。咁啦，有埋裝修，有埋裝修。嗱，我哋等下個紅燈先。嗱，咁我哋綠燈又出發啦。嗱，啱啱又講到我哋呢度喺度長住嘅朋友仔咧，整翻部電雞，1000零2000蚊已經可以買到一部 OK 牌子貨噶啦。咁都係唔貴嘅嚇。喺呢度出行咧會比較方便啲，去行商場啊，去揾啲嘢食啊，呢啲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嚇。咁如果有興趣嘅咧，即係可以揾阿 KV 帶你去買啊，因為呢度買呢啲電雞咧叫電動自行車。就店家咧會
會包牌嘅嚇，亦都唔使考證就可以揸得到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今期呢兩個單位啦，嗱啱啱講到啦，都係呢個屋苑最平嘅嚇，10萬嘅，即係每套單位都係10萬，而且有露台嘅，個景呢望出嚟都係非常之開揚嘅嚇，都係唔錯嘅嚇。有興趣嘅可以掃翻二維碼，嗱交翻阿 KB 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 嘅都係冇問題嘅嚇。嗱咁到咗呢個單位呢，我哋就到即係右轉啦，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天虹商場。大潤發商場噶啦，咁呢度前面呢個樓盤咧，右前方呢個咧叫長通希苑啦，咁樓下啲街鋪都係開得非常之多嘢食嘅嚇，你話有辣嘅有唔辣㗎，泰國菜啊呢啲冚唪唥都係有齊晒嘅嚇。嗱左前方可以見到啦，嗱大潤發商場就到噶啦。咁而家呢個天氣咧都係有少少大風嘅嚇，因為有個颱風啦就。經過咗我哋嘅粵西啦，而家喺海南嗰度登陸咗，所以我哋呢度外圍圈都有少少影響嘅嚇。不過天氣都係算唔錯咯。嗱，大潤發左手邊，咁右手邊咧就嚟到我哋嘅天虹啦。嗱，可以見到天虹嘅兩個字啦。嗱，過嚟咧都係非常之近嘅嚇，揸電雞。咁如果行路嘅話，就要去到4個字啦，4個字都係 OK 嘅，亦都係可以到嘅嚇。咁我哋揸電雞咧就揸到我哋天虹啦，咁咧跟住就去翻我哋屋苑單位嗰度，再同大家介紹翻啦。嗱，好啦，咁我哋陣間見。嗱，我哋咧就上到嚟呢個樓層啦，呢度啦，咁嗱3部 lift 嘅可以睇到啦，咁走廊咧其實都算 OK 嚇，瓷磚上頂啊呢個走廊嚇，咁呢個屋苑咧嗱樓齡都係10零年左右嘅啫，嗱今期咧就睇2個單位啦，同樣個積，同樣個朝向，嗱同樣嘅價錢，不過咧我覺得有個景靚啲，有個景就冇咁靚啦，就麻麻地啦。咁首先睇呢套啦，就2隔離嘅啫，嚇，呢2套單位，同樣嘅積下都係大套間嘅一個設計。咁啦，呢啲單位咧就啱啲我哋長者啦，嗱買嚟自住養老嘅 OK 嘅，呢度樓下去飲食都係方便嘅嚇。咁入嚟第一個格局咧就係見到我哋呢個廁所位啦。不過咧就係踎廁嚇，踎廁嘅。咁乾濕分離咧就勉強可以做得到，不過位就有啲細啦。咁啦踎坐廁啦，呢個踎廁啦，嗱洗手池呢個沖涼地方都係齊嘅。咁呢2個單位都要執下嘅，都要翻執下嘅。咁最主要執咧就係牆身啦，有啲要少少甩漏啦。不過整體上都係 OK 嘅嚇。咁20零方嗱2套嘅單位，每套都係10萬嘅一個總價。嗱所見即所得就係咁樣啦。不過咧有個好處咧就係有個露台仔咯，都係比較通爽啲嘅嚇。嗱咁呢個咧。就係嗱衣櫃啦、吊櫃啦，嗱再做個少少嘅一個客廳嘅位置。咁呢度茶几房呢度咧，都算係 OK 咯，算係 OK 嚇。咁隔離呢度咧就米半床啦，就米半床嘅嚇，米半床有埋個梳妝台喺度嘅，都係夠用嘅我覺得。咁如果唔要個梳妝台咧，再褪過嚟少少咧，個客廳位會再闊落啲嘅嚇。咁牆身咧，不過呢即係要。我覺得要執嘅呢啲牆身其實還 OK，最主要係頂呢度啊。咁其實我覺得如果住嘅話，住嘅情況之下，其實冇乜影響嚇，唔執都得，我覺得嚇。咁即係有少少即係肉酸嘅啫。嗱，出到嚟咧就係露台嘅位置啦。咁呢個露台咧就細細地嘅。咁啦做咗一個廚櫃喺度啦，後期呢度整個電磁爐嚟煮下嘢食，簡單咁煮下其實都 OK 㗎。咁熱水爐啦、洗衣機啦，就有少少殘㗎啦呢啲設施嚇。咁咧呢個單位咧係住宅嚟嘅嚇，係住宅呢個屋苑，咁啦都係可以通啲天然氣嘅。咁呢個業主咧就未通啊嚇，就不過如果後期自己想通翻都 OK 嘅，申請免費嘅。我覺得電磁爐會方便啲咯嗱。咁呢個景咧就冇隔離嗰個單位咁靚啦，都可以睇到少少嘅一個我哋惠陽地標啦，城記中心嘅嚇。嗱就係呢個寫字樓啦，都係 OK 嘅，都係望得到少少，咁都算開揚啦。而家就係晏晝6點鐘噶啦，6點鐘嚇，6點鐘嘅一個時間啦，就暗暗地咯。不過都唔緊要嘅，都算開揚啊！我睇下我哋呢度朝邊度嘅先，我呢度北向嚟嘅，朝北向嚇，北向。咁介意嘅朋友就自己諗下啦嚇。
咁我哋而家睇第二間先。咁第二間咧裝修其實都係差唔多嘅，格局都係一樣嘅，唯一有少少唔同嘅就係個景啦，個景會開揚啲嘅。嗱，行過嚟我哋就到第二度單位啦。嗱，入到嚟啲裝修啦，其實都係有啲類似嘅嚇，因為咧係同一個業主嘅。嗱，首先入到嚟都係廁所嘅位置。呢個廁所咧就洗手盆就細少少嚇，後期中意嘅即係如果唔合適可以換翻，都係貓廁。嗱，都係沖涼啊！呢個花灑呢個地方。咁啦，入到嚟啦，呢個牆面咧就要翻執下啦，有少少發毛嘅，有少少發毛。個吊頂咧，嗱，呢個天花頂都係要執下嘅，要執下。咁格局咧佈置啦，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嚇，都係差唔多。呢個客廳仔，少少客廳。嗱，電視櫃、電視都夠位嚟擠嘅嚇。咁嗱，再嗰度2米半床啦，呢個梳妝台啦，都係有嘅嚇。嗱，再出到嚟啦，咁咧呢度就係廚櫃啦，煮嘢食嘅地方啦，衣櫃唔係呢個洗衣機啦，電熱水爐啦。嗱嚟睇翻，咁我哋呢個景咧會開揚少少嘅，咁啦，如果係呢個能夠接受到呢個屋苑啊，呢個地理位置啊，或者係呢個屋苑嘅嗱，咁我首先肯定建議嗱揀翻呢個單位啦，呢個單位個景會靚啲、開揚啲嘅嚇，同樣都係朝北向嘅。咁物業費咧都係1個半嘅啫。咁呢個屋苑嘅樓齡咧就有空中花園嘅，入戶嗰度咧都係有個大堂嘅，都係非常之 OK 嘅。樓齡唔算係太耐嚇，因為我哋呢度咧隔離就係嗰個彩虹城啊，咁KB 之前都出過片嘅，咁周邊啲配套買餸啊、坐車啊，或者去啲商場啊，都係 OK 嘅，都方便嘅，唔會話車程好耐嚇。嗱，咁今期咧呢2個單位就睇晒啦。嗱，入證面積咧就20零方，嗱，業主咧2個單位都係10萬蚊一套嚇，一口價嘅，即係一口價嘅一個買價啦。嗱，包埋啲家私家電都係有空調嘅，有衣櫃啦、床啦、茶几啦、梳化啦、電視櫃、電視雪櫃全部齊嘅。物業費咧就1個半嚇，樓齡都係10零年嘅啫。嗱，如果有興趣嘅可以聯絡翻阿 KB 睇樓免費專車接送嚇。咁咧暫時唔得閒都唔緊要，可以先加翻阿 KB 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 嚇，都係冇問題嘅。嗱，咁我哋今期咧就到呢度啦嚇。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